因為其實語言嘅目的就要夠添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。我大夫，咁你知道新加坡人咧普遍上都係講英文㗎嘛？冇錯冇錯。咁所以新加坡嘅英文咧，一般嚟講，即係講一般人啦，都係比香港人厲害嘅喎。其實呢個係好直觀就可以感受到嘅。基本上你同每一個人傾偈咧，其實佢哋都可以好流利啊。就算可能係講得唔係咁好嘅時候，佢都可以令你明白佢講啲咩嘅。冇錯，咁呢度講緊嘅好明顯係土生土長嘅新加坡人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想講一下新加坡啊，究竟點解可以做到英文水平咁厲害嘅咧？冇錯啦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教育環境啦。咁教育環境大家都知道新加坡咧係用英文嚟做教學㗎嘛。冇錯，我聽我同事講咧，佢哋咧其實仔仔啊、女女啊，佢翻學嘅時候咧，係得呢個中文堂先會用中文嘅啫。咁其他基本上所有堂咧都係英文教嘅。而且呢個係由細到大已經係咁嘅咯，唔係話特登去到中學啊或者小學先係咁。咁如果係香港嘅話，除非你係一啲英文嘅學校啦，或者係 international school 啦，否則嘅話通常我哋都係會用呢個廣東話嘅。冇錯。有啲就可能用呢個普通話啦，係咪？因為香港其實都係仲有分呢個中英文學校啦。咁只有係英文學校先會有全英嘅環境咯。咁除咗英文學校之外，咁其他學校都係用中文嚟教翻其他嘅課咁樣嘅。咁所以喺呢個環境上，我覺得已經係爭好遠。係啦，咁如果真係要去到全英嘅話，我諗應該要去到大學咧，咁先係全部嘅班級啊，或者全部嘅學校都係用英文。咁第二樣咧就講緊呢個日常嘅生活方面嘅應用啦。咁當然就係因為新加坡係一個多民族國家嘛。咁除咗自己嘅四大民族之外啦，咁仲有其他國家嚟嘅一啲人啦，可能會嚟讀書啊、做嘢啊嘅。唔同國家嘅人都有嘅喺度，咁所以大家要溝通嘅時候咧，咁當然最方便嘅就係用英文啦，因為英文係一個大家嘅一個國際語言啊嘛。始終你見到一個非華人樣嘅時候，即係譬如一啲印度人啦，或者馬來西亞人嘅時候咧，雖然佢哋有好大機會咧係會識中文嘅，因為佢哋係新加坡人啦，係咪？但係為咗避免麻煩咧，咁通常英文咧大家都識啊嘛，咁所以就會講英文先啦。咁如果講得多嘅話，自然咧英文能力就比較變得好啦。係咯，都冇錯嘅。當我哋可能去買嘢啊，或者一啲遇到新朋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第一反應嘅依家都係咧。要講英文先啊，因為其實你唔會知道對方係講咩語言㗎嘛，有時見到人都咁，所以我都覺得係講英文先會穩陣啲嘅，起碼大家都聽得明，係咪先？同埋有陣時咧可能會冒犯到人啊，即係譬如你見到佢可能係亞洲人樣啦，但係佢可能係韓國人啊或者係日本人嘅時候咧，咁你同佢講中文嘅話咧，咁可能佢就覺得好冒犯嘅，咁所以咧講英文咧都係比較好嘅新加坡。咁睇翻香港嘅話，香港咧如果睇翻人口分佈嘅話咧，應該咧就大概有7至8成啊，都係呢個華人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少數族裔咧就比較少，我哋都好少接觸到少數族裔。咁同埋少數族裔喺香港咧，普遍咧都會識廣東話嘅。係啦，呢個係幾神奇嘅一件事，我覺得。即係譬如你見到香港咧，其實好多嘅巴基斯坦人啦，咁啲巴基斯坦人咧其實係會講中文嘅。係啦，即係廣東話啦。咁所以咧就基本上係唔需要用英文同我哋溝通，因為可能地區上嘅問題啦，咁大家嘅語言咧就會變得在地化。即係香港就講翻廣東話，咁喺新加坡講翻英文咁樣咯。第三個咧就係呢個態度上面，學習嘅態度上面啦。咁你睇翻新加坡人，其實佢哋唔怕講嘅。你見到佢哋講嘅一啲英文咧，都係含有呢啲新加坡嘅 accent 啊，即係 Singlish 啊等等嘅嘢啦，係咪？但係佢哋都係唔介意講嘅，即係就算見到外國人咧，佢哋都可能會照講同一樣嘢嘅，即係同一番説話，同一啲嘅 slang term 啊。就算講錯咧，佢都唔會怕俾人笑嘅。咁呢樣喺香港其實有好大分別，因為喺香港其實好多朋友啊，即係我朋友啦，其實都可能好驚啊，開口同人講英文嘅，因為可能你會驚人哋會笑佢啊，發音唔準啊，或者係一個 grammar 嘅錯啊，又或者係覺得唔好聽啊，都有呢個顧慮嘅。咁其實我覺得新加坡人係比較少呢啲嘅顧慮咯，我覺得係佢哋係諗緊咩就講嘅咯，只要溝通到嘅話就冇問題啦，係啦。其實覺得 accent 呢樣嘢就可有可無啦。咁如果有嘅話更好啦，冇嘅話咧，只要聽得明其實都冇乜所謂，因為其實冇乜人介意你係咩 accent，因為見到你亞洲人樣，其實都普遍認定你係呢個Asian accent 㗎啦。係啦，其實我覺得 accent 對呢個外國人嚟講，可能即係可能 native speaker 嚟講，其實唔係咁重要嘅感覺上，因為語言嘅目的其實最多係要有溝通啫嘛。其實大家只要聽得明啊，或者溝通到啊，我覺得已經係好足夠㗎啦。咁其實 accent 會一個好大嘅阻礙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如果香港人真係要學好英文，我覺得咧就係盡量要講多啲啦。即係就算你見到外國人其實都唔使驚啦，因為就算聽唔明咁咪講多次咯，或者唔記得嘅話咪再查下字典都冇乜所謂嘅。最緊要就講多啲，咁咧就會令香港人咧普遍上嘅英文咧都會大大提升嘅。咁第四個咧，我覺得係因為呢個新加坡一啲好官方嘅嘢啦，譬如話官方文件啊、官方嘅程序啊，其實好多都係要用英文進行嘅。咁就令到大家都會好自覺咁啊，就會用英文去有啲政府嘅文件啊，或者 apply 啲任何政府嘅嘢啊等等嘅。
咁除咗政府嘅嘢之外，其實公司啲嘢都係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新加坡嘅公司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啦。咁當然佢哋要就翻唔同種族嘅需要啦。咁當然都係用英文最好啦。咁所以其實大部分啊，我覺得99%新加坡公司嘅文件都係用英文嚟做呢個語言嘅。冇錯。我覺得因為政府嘅帶頭咧，導致大家都有啲潛移默化咗，覺得一開始一定要用英文先啦，咁其次先係用其他語言嘅。咁雖然話新加坡有4種唔同嘅官方語言啦，係咪？但係大家普遍上咧都係會比較使用呢個英文先嘅，係啦，就唔會用翻自己嘅一啲種族嘅語言啦，譬如中文啊或者係馬拉話等等。好啦，以上咁多咧就我哋覺得啊，點解新加坡人一般嚟講咧都會比香港人嘅英文叻啲嘅原因嘅。冇錯啦，咁大家如果諗下其他原因嘅話，都可以同我哋講嘅。最後，中意條片嘅朋友咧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